脊柱側彎？咩脊柱側彎啊？係冇老人家先會有㗎，我一眼睇唔睇得出嘅咧？咦，後邊嗰個人好似好苦惱咁噃。其實我哋治療咗脊柱側彎咁耐，我哋都好明白，好多人都對脊柱側彎唔係好認識，亦都唔係好了解嘅。所以大家密切留意嚟緊喺 E2Care 康程式 YouTube 頻道播出嘅 Inside Out 透視脊柱側彎啊，一共會有6集，我哋會同大家由內到外去到拆解脊柱側彎嘅迷思。喺第一集裏邊，我哋會講下正常嘅脊柱同埋彎曲咗嘅脊柱嘅分別，同埋咧佢嗰個定義啦，同埋嘅分類。所以咧，大家記得要收睇即將播出嘅 Inside Out 透視脊柱側彎啊！